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。今日話咧，我哋要嚟到石嶺銀灘三期銀懷南區呢邊啦。都係揾到一套兩房啊。呢個兩房嘅話咧係一個低樓層嘅，但係呢套房有咩優勢啦？就係我哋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係全新去整過嘅呢個裝修，全屋嘅嗰啲電視同埋啦嗰啲油漆啊，全部有過嘅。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同嗰個新樓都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。拎包入住嘅，73個平方，總價係268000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。同埋咧，銀懷南區啊，呢個小區啊都好方便嘅。我哋係從2017年、2018年收樓到而家啦，都係4年度嘅時間。呢個小區嘅話咧，都係保養啲比較新淨啲嘅。咁我哋攝影師可以望下呢個小區嘅花園，可以睇下呢個路同埋呢個路間距啊，都好貨落，都唔會話好密集嗰啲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嘅話咧，就有嗰個京橋巴士，只需要25蚊一個人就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，都係1個鐘多啲嘅呢個時間。同埋咧，如果係你想去海邊玩啊，就係門口嗰個有嗰個站點嘛，我哋嗰個穿梭巴士嘅站點，直接5分鐘左右可以直接帶你去維港灣嗰邊沙灘玩，都好方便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直接上去望下呢套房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套房嘅呢個露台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，我哋頭先已經講咗噶啦。呢套房係個低樓層嘛，2樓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2樓嘅呢個景觀啦，呢個露台呢個景觀。同埋啦，下邊啦有泳池啊，同埋呢個花園啊，都可以望到嘅。呢個露台嘅呢個空間啦，都係有4-5個平方啦，都係夠用嘅啦。因為73平方嘅呢個兩房嘛。咁我哋入嚟可以睇下我哋呢邊嘅客廳同埋餐廳。首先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門。呢個門嘅話啦，呢個係佢嘅高樓標準，呢個玻璃門啊係開發商嘅高樓標準嚟㗎。後期嘅話咧，業主係加裝咗一個呢個紗窗，因為2樓嘛，多少都係有啲嗰啲蚊蟲啊，係呢個網啊都可以防住佢哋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風格，其實呢套房嘅高樓標準啦，嗰時全部係嗰啲白色嘅呢個牆高樓啊，但係業主嘅話咧，全部係呢套房全部有嗰個新嘅藍色嘅呢條牆。就好似係海邊咁咯，真係OK 啊！嗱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 sofa， 呢個 sofa 都係藍色嘅，哇！呢個業主真係好中意藍色啊！呢個白色呢個茶几啊，同埋呢邊電視櫃啊、電視機都係有，冷氣嗰邊都係有㗎。同埋咧呢個燈嘅話啦，都係呢種風扇燈啦，風扇燈嘅話咧就比較實用啲。同埋呢個餐台坐4-5個人都係 OK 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嘅話咧都可以做到一排呢個鞋櫃啊，都可以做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又有呢啲儲物空間啦，都係夠用啦。佢嘅鞋櫃擺喺呢度，鞋櫃其實擺喺呢邊好啲，做呢邊嘅話唔會佔呢個位置啦。可以睇呢個係個好視對講機，好視對講機，比如話你有朋友喺樓下想約嚟揾你玩，你可以直接喺呢度幫佢開呢個門。可以睇下呢個係佢嘅大門啊！大門嘅話咧，可以睇到佢都係嗰個密碼鎖嚟嘅。仲有嗰個視頻可以用，哇，都係好智能嘅，都係嗰時業主重新換過嘅。可以睇見呢個業主全屋啊，呢啲門啊，同埋呢個牆啊，全部都係藍色嘅，全部係整咗呢種藍色呢個牆上邊嘅話咧，有個電掣啦。全屋嘅呢個電掣啦，都嗰啲功能區分啦，都寫得好明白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廚房先。其實呢個廚房啦，拐洞都好大㗎。呢個廚房係一字形嘅呢個廚房啦。呢個係2個呢個灶台。呢邊嘅話係呢個冰箱位、雪櫃嘅呢個位。上邊嘅呢個儲物空間都係 OK 嘅。因為呢邊收樓時間唔係話好長，所以話呢啲櫃啊，全部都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啲嘅，都係 OK 可以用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生活露台。其實嗰時開發商交樓嘅標準啦，就係呢個係有個門嘅，同埋咧呢個牆嘅呢個顏色唔係呢樣嘅。但係後期嘅話啦，
業主係加裝咗呢個瓷磚，同埋啦，呢邊係改咗好多嘢嘅，全部都係重新去執過㗎。咁我哋睇下呢邊用咩好似呢個型係嘅呢個熱水爐啦，同埋啦洗衣機啦，呢個拖把嘅呢個盆啦，首先可以過嚟望下呢個，其實呢個好實用㗎，比如話你喺呢邊拖地啊，都可以用呢個，就比較實用啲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呢邊嘅房間嘅位置啦。哇，可以睇見呢個業主其實真係好中意藍色嘅，呢個床單都係藍色嘅，就瞓喺呢邊就好似瞓喺海邊咁嘅，就真係有呢種感覺，都係 OK 嘅。如果話中意呢種顏色嘅話呢，都 OK 啦。如果唔中意就冇辦法啦。呢套房嘅軌動係比較大啲嘅，同埋咧呢個窗簾啊都係藍色嘅，呢個窗簾。同埋咧有窗嘅地方佢都做咗呢個紗窗紗門啊。都係比較實用啲啦。首先可以望下，其實呢個位嘅話咧，佢嘅儲物空間全部係擺喺上邊，做咗一排嘅呢個電子衣櫃，同埋下邊嘅話咧，仲有個細細啲嘅嗰個書桌啦，都可以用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啦。可以睇見開發商嗰時交樓嘅呢個顏色係嗰個棕色嘅，而家嘅話咧全部係改翻呢種藍色嘅，重新油過嘅。呢個門係交樓標準，就係呢個顏色唔係。可以睇見呢個主人間啦，嗰邊都係做咗一排嘅呢個電子衣櫃啦，同埋呢邊擺咗個孭五嘅床啦，同埋啦呢邊呢套主人間望出去嘅景都唔錯。首先可以過嚟望下，你睇下望花園、望泳池都可以望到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嘅話呢，都係乾濕分離，都係做咗㗎。呢邊銀海南區啊、銀海北區呢邊，因為都係比較新啲嘅，所以話呢啲乾濕分離都係有嘅。同埋啦，呢個鏡櫃都係有嘅，後邊可以擺嗰啲儲物空間啦，都係冇問題啊。下邊就係呢個，又係一個儲物空間，都冇嗰啲漏水滲水嘅嗰啲跡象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咁我哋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。其實好簡單㗎，呢套房嘅話呢，73個平方，樓層係低2樓嘅呢個樓層。但係呢個房嘅話呢，就係呢種裝修風格。如果話你中意嘅話呢，其實都可以過嚟睇。總價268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。係冇欠款嘅，都係紅本債手，隨時可以過戶嘅。咁你睇完呢個嘅話呢，下期如果話你想睇其他嘅，可以係我哋評論區可以同我溝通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話你想係好灣嗰邊過嚟睇樓，咁我哋有專車可以車你過嚟睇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咁拜拜。